咁大家負心自問啲全部都係會令到你唔開心嘅嘢嚟㗎嘛。有啲人真係可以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佢面對唔到嘅，佢有一個咁樣嘅門路，佢行咗去呢一條路，係嘛？唔好講佢錯得幾遠，但係你可唔可以 recognize 到，即係確認咗佢都有問題，用到同理心去理解下佢。若果講翻頭先轉頭，如果係我係嗰個爸爸喺個仔嘅櫃桶度見到佢咁嘅嘢嘅話，我會都真係會當唔知先嘅，因為我要保護我自己，我要繼續，我要同佢保持通話，因為若果佢都唔信任我嘅時候，我點繼續同佢繼續講嘢落去咧？若果係我嘅話，佢唔好喺我面前食啊！如果你咁逍遙，食到揈下，揈下翻到嚟嘅時候，我見到你兜口兜面話俾你聽，我係啊咁嗰啲嘅話，咁我都未必可能，即係好坦白講，我都係人嚟嘅，我都未必可以控制到自己。但係若果而家喺一個叫平靜少少嘅環境之下，我知道咗有咁嘅跡象嘅話，我真係會去了解下到底呢位朋友仔你係乜嘢嘅問題，我有冇嘢可以幫到你？你有嘢你講出嚟先，係嘛？我希望可以了解到佢自己有一個咩問題，而再我自己人生經驗啊，其他朋友啊，我好多其他專家朋友嘅都可以俾到啲意見佢嘅。我希望可以做到啲嘢，但係反而就算佢有底都好啦，都唔會嘭一聲咁樣同我講你離天大罪啦，你死梗啊你就，即係呢個絕對係唔可以出咗口，出咗口之後你就要接受所有嘅通話，佢以後就唔會。可能係啊，有機會可能走咗去，咩都唔話你聽㗎啦。係啊，所以真係難，嗰個我身為一個家長，要好難嗰個opening啊，你點樣開始？因為佢個 problem 可能係有你有關，可能同屋企有關。係啊，同埋另一個咧，如果真係講長輩嘅話咧，長輩都有錯，長輩可唔可以錯咧？長輩都可以錯嘅喎，係嘛？我哋即係大人啫，任何人咩輩份都有機會做錯事嘅喎。即係唔係仁義道德，唔係話自己懶嘅，而係一個係到而家我做咗人哋嘅長輩啦，我就諗下，我有錯係咪唔可以認嘅咧？係咪真係要死定咧？講一句對唔住，或者講一句嚟啊，大家講翻和啊咁，係咪真係咁難開口咧？即係可能而家呢一代到我呢一代已經有進化咗少少啦，可能 open 啲啦，係嘛？但係喺我哋嘅上一代更加係唔會講對唔住嘅，係咪？所以我睇咗今次呢一段新聞咧，講法就係 Jerry 呢一個華裔家長同埋佢好不幸過世嘅呢個14歲嘅呢個小妹妹，係我真係有幾大感觸㗎。咁各位嘅朋友，各位嘅家長，如果你哋可以係同啲仔女一向都可以開心見誠，攞呢個世界發生嘅事，大家可以 throw in your opinion 嘅，你得閒可以講下侵侵，得閒可以講下總理，亦都可以得閒討論下呢一啲新聞，睇下其實了解下你嘅仔女佢哋會點睇，或者從中之間再可以增加咗大家嘅了解，就係咁咯。喂，細佬細妹，阿嫂食飯啦！哇！羅漢齋、枝竹羊腩煲，仲有腐皮卷，阿媽由香港翻咗嚟咩？未翻啊，你家姐我煮嘅。好得喎，味道好似阿媽煮咁啊！媽咪平時都買定好多全美腐竹，煮呢幾樣餸好食又有益，我梗係學足佢啦。姐姐有你真好，諗起屋企就諗起全美。侵侵出招總係彈出彈入，但係 Quick Food 推介靚盤幾時都咁筍。佳寧鎮屋位處烈士文山，1600尺3房3車位，99萬起。